牛魚攞12隻，豬頭肉攞2個，豬耳12個，豬紅70間。今日會有賣幾多生意咯？咁咪整咁多嘢咯。唔係俾心機，係俾個心。你唔可以話俾自己去疏懶啊！求其啦，咩貨我都頂住先。我哋以前潮州菜咧，蠔仔粥都有，我將佢改良過，落料落10粥。有木碎，有蠔仔，有方魚，有冬菜，有芹菜，有葱，有芫茜，特點係有潮州風味嘅香味咯。有啲人食到好多都翻返轉頭食。呢啲係我創㗎，我啲蠔仔夠肥，夠新鮮，啖湯夠靚，個湯咧用雞湯包片，豬骨。跳咗，唔好。啲電唔夠啊，負荷得太重啊。有冇開熱水餐啊？冇啊，冇開熱水餐。冇啊，冇開啊。唔夠電啊呢度。今晚啲熟客就唔喺度。如果有咁嘅環境咧，啲熟客咧就會同我唱生日歌㗎，Happy Birthday 都要咁啲人就安定啦。我抄翻嚟啊！我擒上去整嘢啊！啱啱嗰個燈頭漏電啊，彈咗我出嚟。一夜晚我哋收工啦，天光啦，啱啱嗰條線黐住咗咧，咁啊睇唔到條線黐。當我睇到條線黐，嗰隻手已經黐咗埋去啦。咁啲電咪彈咗我落嚟咯。呢度連咗總數16針，我黐埋。翻嚟搞掂啲嘢先，搞埋啲伙計翻嚟開檔。好彩四眼妹睇到啊，唔係我流一灘血喺度。阿輝擒緊車走過嚟，即刻叫佢帶咗落嚟。喂，嗱聲車去發個醫院先。頭先同去醫院洗傷口，啱得啊，叫你翻去休息下咯。喺隔離坐陣先啦，等我找翻錢俾你先。識唔識今朝同佢打交？我喺度埋數，擠咗500蚊喎先。嗰條的士佬走嚟攞張紙，一攞完之後先行出去，我500蚊唔見咗。我話你真係膽大，我呢度啲錢你咁攞，我話你即刻攞翻啲錢翻嚟。如果唔係我冇差館，話俾我打咗身。我話我隻手痛，我唔想打佢，不然解唔到佢啲嘢。喂，大佬你偷得偷遠啲啊！我話。阿老友望到你啊！咁啊，阿男喺度做咩嘢？阿老友叫你翻去啊！以前呢條街啊，冷巷仔都有賭場㗎，白品檔啊、蝦片煙檔啊，再過啲嗰時候冇廳啊，70年代周圍都有㗎啦，呢度幾檔嘅呢度，乜嘢形式都有。江湖人物出色好多人，黃黑白咩人都有。佢亦唔會影響到我哋，即係譬如咁，我今日要同你打交，佢都唔會喺度約你喺呢度打嘅。佢同我熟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佢有事我唔幫佢又唔得，幫咗佢我又踩埋隻腳落，佢驚影響我，係嘛？喂，佢落油麻地打生打死佢嘅事啊嘛。講包公咯，我只係識講包公同皇帝嗌緊交咯。潮州嗰啲啊大鑼大鼓啊，演埋神功戲㗎，過刀山啊，過油鑊啊咁樣㗎，好大陣仗㗎。咁以前咧有人開啲炮竹啊、潮州啊，即係我哋燒魷魚啊，俾啲人喺度飲啤酒啊，一路飲啤酒一路睇戲啊咁樣啊。
爸爸幾好啊！爸爸幾精神，好似大家庭咁咯，差唔多嚟到冚唪唥個個都識㗎啦，你幫我幫你咁樣。細路仔已經喺度拍，嗰陣時我爸都有一齊，我哋兩仔爺一齊拍嘅。平安啊！身體健康，潮州人齊心，最主要係大家齊心，希望大家聚埋一齊，大家關照，大家互相照顧咁樣。身體健康。細路仔啦，嗰陣時10零歲咁啦，呢天喺度玩㗎啦，放下紙鷂啊咁樣啊，唞下涼啊咁啊，咁喺度練舞啊，喺度大家切磋咯，紮馬揾2碗滾水喺度坐馬，坐一支香，咁喺度坐啦坐馬嗰度，嗰支香點晒咧你落係嘛？紮完馬咧你又唔識落樓梯㗎，我對腳緊咗啊，軟晒啊！70年代啲人啲生活都唔係咁好，有啲人咧就食完嘢又唔俾錢啊，又聲大夾惡啊，嗰時真係要打㗎，打到有時呢度就揾啲煙啊，揞住個村頭啊，呢度流血啦，又滲啲嘢落去啊，又止血啊咁啊，咁周時都會損手爛腳。以前有乜嘢我就叮零不爛。食下食唔食啊算數，唔講咁多嘢啊！你以自己嘅脾氣行先啊，即係要英雄咁嘅先。到諗起大個咗咁啊真係冇人幫襯你喎，怕晒啲人。同台食飯各自修行，我老豆成日同我講緊呢句啫。佢只係同你講2句説話，即係你慢慢諗啦，諗又話佢咁講啱喎。你諗起啲鵝腸咧，諗起我阿媽噶啦。我自細同我阿媽一齊出街市噶嘛，咁咪一齊喺度捅鵝腸咯。捅完鵝腸咧，賣鵝嗰個咧，佢又賣燒鵝噶嘛，咁啊成日請我食鵝髀啊。諗起細嗰陣時真係好開心嘅，同我阿媽一齊嗰陣時。我阿媽以前喺個窗嗰度望落嚟嘅，可能佢個心血都係喺呢度，望到我哋同佢嗨嘅，咁啊。人哋話佢死咗之後有冇難過？我覺得我真係冇，我覺得係好遺憾。做到仔，我做到，我已經做到。舊年4月9號，佢死嘅時候好安詳，都走咗一早解決嚟嘅。我成日講啊，門前點水滴落滴嗰個位㗎，有報應，啲嘢會翻返轉頭，輪翻你㗎。人在做，過去你後邊喺度學，你點做人，佢就係跟你點做人㗎嘛。即係我阿媽話到咩？船前的水點點滴啊！即係你點做人，你啲仔女點睇你嘅，又係點做人㗎？我成日話想退休咁啊，都係退唔到。你要我坐喺度得唔得？即係唔係沽你命嘅？你嘅生存係咁嘅啦。鋪頭嚟講，起碼有啲嘢逼你啊！喂，你邊樣未搞掂，邊樣未搞掂？即係有個工作，有個責任去做嘢啊嘛。嗱，老媽子啊，又坐唔定，即係做慣咗，做幾10年，即係你叫佢唔做，坐屋企，佢就好無聊嘅。今日中秋節，成家人食飯。多謝攞嘢，身體健康啊！咁細聲啊，太公聲唔到喎。70年代，我爸爸媽媽已經喺大排檔影。我老爺打魚蛋嘅，晏晝就打1轉，每一日都清嘅。呢一幅應該80年代啦，喺
喺舊鋪嗰陣時，要嗰時嗰邊影嘅。朝頭早咧，好早啲魚就送咗嚟㗎啦。咁我媽起身落嚟咧，就最緊張嗰龍魚到咗未啦？起魚肉啊，嗰啲我媽做嘅。我老豆教未，教完啲伙計打。幫我媽手咯，開檔啦，嗰陣時係要開檔啦，因為佢哋夜晚好夜啊嘛，咁朝頭早我就負責開檔咯，自己自安排好晒㗎啦已經。譬如我細佬負責包雲吞嘅，所以佢好緊張，有冇雲吞啊？咁冇佢自動自覺識得叫佢包㗎啦。以前阿媽喺度真係過時過節啊，好有節日氣氛喎。就係煮冬菇啲味道啊，已經聞到成條街都聞到㗎啦。做檔口嘢好忙㗎啦，咁佢仲要整兩圍飯俾子子孫孫食。有時街坊行過單身嗰啲咧，佢都鋸埋嚟㗎，誒埋嚟飲湯啦，埋嚟食飯啦咁樣㗎。其實佢係付出最多。